今日我介紹呢個湯呢，就係最適合素食人士飲用，主角就係紅菜頭。阿媽廚房。紅菜頭嘅好處呢，利尿通便啦，擴張血管、降血壓、排毒同埋通經。以前呢，我曾經煲過呢個紅菜頭湯俾一位150磅嘅肥仔，佢飲咗之後呢，屙咗7次。所以證明咧，紅菜頭咧腸道嘅清道夫嚟嘅，而粟米有豐富嘅維他命 E， 對明目有幫助。而腰果就係補腎，紅腰豆就係補血作用。血壓低，自己係寒涼同埋腎功能差嘅人士，就唔好飲咁多紅菜頭湯咯。首先我哋唔愛呢個頭，因為咧喺度咧會結地啊，所以咧我哋就呢個部分唔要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刨皮。因為紅菜頭係紅色，所以咧手指會紅色噶，唔緊要啦。如果呢啲紅色咧整落啲衫度咧，就係洗唔甩嘅。好啦 ，OK， 我哋刨完啦，去咗呢個位咧，最好搵把細刀咯，咁啊就安全好多啦，就唔會手指批埋。入邊嗰啲污糟嘢咧就唔要啦，因為入邊好多泥噶。如果整沙律咧，你哋啊最好買法國嗰啲啦。本港我就建議你煲一煲佢先咯。依家咧就將佢切一嚿嚿，嗱你可以切大嚿啲，因為咧我哋煲完湯之後咧，你又可以用炒炒佢，咁啊多一樣餸噶啦。咁呢紅菜頭咧要洗下佢，呢啲絲咧就係粟米嗰度黐埋咧，通常我哋唔要，因為咧如果你煲湯咧翹住晒嘢咧，你係食唔到。但係玉米鬚咧好好嘅，對於血糖咧係有幫助嘅。粟米咧個頭呢度你可以唔要嘅。嗱，我哋斬咗碌碌大嚿啲，咁咧洗下啲粟米，嗱洗埋啲腰果、紅腰豆，咁咧我哋就開火噶啦。我哋咧用2000 ml 嘅水，首先就落咗腰果落去先啦，紅腰豆啦，嗱金絲蜜咗一粒，粟米。如果怕寒涼啲人啊，就可以加嚿薑，咁跟住冚咗蓋，水滾先至落紅菜頭。我哋開猛火，啲水滾咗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落紅菜頭同埋果皮一齊煲湯咧。查實咧啲料唔使咁多嘅，唔好搞到咧，哇成煲都係料，仲多過湯，簡簡單單就最好噶啦。一塊果皮冚埋蓋之後，繼續咁樣明火煲。再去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轉中火。而家已經煲咗1個鐘頭40分鐘，2個人嘅份量可以飲用噶啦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咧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